嗱，我哋首先要睇一睇所謂拜神，你拜係咩神先？即係舉個例子，如果你係做生意，有做保你做生意賺錢嘅神，有啲係保你平安嘅神，幫助人去修煉嘅神。咁究竟你拜啲咩神先？同埋我哋所謂嘅拜神，神唔係俾我哋去做一個行賄，我化啲嘢俾你，去供奉你一啲食物，供奉你一啲祭品，跟住你又好似俾翻啲利益我。其實好多人對拜神嗰種概念咧係搞到錯晒嘅。咁你首先第一你要搞清楚你自己嘅目的係為咗咩先？即係好多時我哋拜神都係希望以神作為我哋一個模範，我哋去作佢一個嚟到模仿佢啲行事作風，去令到自己一個道德標準更加高，去做一個供奉或者供養嘅啫，而唔係話好似做一個行賄嘅心態。所以有啲人佢拜神越拜佢嘅運係會越差，係因為佢個心唔得正。咁我哋可能叫拜錯神，或者佢根本上都唔應該拜神，而佢拜咗神。我哋所有人佢只要平日做嘢咧，你做一啲好事或者你積累功德咧，其實你唔拜任何神咧，其實你都會行好運嘅。如果你平時做得傷天害理嘅事多，你拜邊個神其實佢都保唔到你嘅。